尋日傍晚嚟到定山溪，浸完溫泉食咗飯，今日就出發去玩啦。定山溪係好多日本人中意去嘅地方，因為好近札幌市中心。一起身食咗酒店嘅靚早餐，仲有呢個靚景陪住我食添啊！跟住就用腳行去啲景點啦。定山溪呢，基本上一到落雪嘅月份開始呢，佢就周圍都係特別大雪嘅，所以睇下啲雪呢堆到好高。札幌嗰邊呢係堆得冇咁高嘅，所以一行出嚟覺得特別白茫茫啊！而家呢，我就行緊去一個叫白絲瀑嘅地方，條雪路好斜，所以嗰個瀑布位形好驚仆街。差唔多行對白絲瀑布會見到呢個發電廠，佢已經有100年嘅歷史㗎啦。佢係靠水力發電嘅，簡單嚟講係靠白絲瀑布嘅水啊。哇！咁樣望又好靚㗎喎，因為我哋結咗冰啊，好靚啊，咁樣都唔怪得知人哋話佢係一個秘境啦。無料粥湯，不過而家就冇人浸，但啲水好少喎。其實定山溪真係幾細嘅，跟住喺嗰個所謂嘅溫泉街嗰度行到中間就已經係定山溪神社啦。啲景點唔需要特別去搭車啊成咁樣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睇下陽光。但係我見到呢條積滿雪嘅樓梯，我唔係好想行上去喎。呢種咁樣嘅樓梯啊，結晒冰，你又踩上咧有滑嘅喎，好難行噶其實。你睇我只好忍唔住笑。我而家諗緊就點樣落翻去。依家嘅定山神社空無一人，而且仲唔入得去添啊！原來過多2個禮拜到啦，呢度就有個雪燈祭噶啦，會非常熱鬧。其實我係去咗噶，呢度平時真係實在好冷清啊！我而家覺得自己好似尋找他鄉的故事啊！周圍都係雪，有得我喺度1晚，應該死梗。show 俾大家睇啲嘢，哇！好深喺度，雪好厚。佢咧成日見到有啲樹咧貼咗一張紅色咁樣嘅poster， 然後有隻熊出沒注意咁樣咧，其實唔係裝飾同埋係講笑嘅，因為就係呢棵樹嘅意思，佢嗰度有個日子寫咗啦，呢個就寫咗2022年4月20號，就係咧喺度咧就有人喺呢個位置就目擊有熊出沒啊，咁就提醒大家啊，呢度其實曾經之前係有熊出沒過嘅，咁所以咧你如果見到咧有啲地方咧好多樹，而好多樹上面都有呢一個紅色嘅標誌嘅話咧，就證明個區咧係好多熊嘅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去完神社之後，就行返去最中心嘅景點啦。沿住結咗冰嘅豐平村一路行落去，就可以去到定山源泉公園啦。沿路嘅風景都好靚嘅，大家都好想影呢個景㗎。行咗唔使10分鐘就嚟到啦。定山溪溫泉公園咧就一定要到嘅，咁其實就係一個周圍都有啲泉水嘅公園，環境又幾清幽嘅，好靚㗎。話說定山溪以前係叫常山溪嘅，多得呢位僧人佢叫美泉定山，發現原來呢度有溫泉浸嘅噃，所以呢個地方都用咗佢個名啦。哇，好亂啊！哇，當你咧行到咧凍冰冰嘅時候，浸一浸落去，舒服到不得了。呢度就係個溫泉嘅源頭啦，冇咗呢度嘅話，成個定山溪啲酒店都唔知點算啊！如果買咗雞蛋咧，可以啦，但係喺呢一度整安全蛋啊！咦，入邊有一隻
熟透菜雞蛋。嚟到雪地仲唔跳下先啊？睇片以為我跳得好矮，睇下張相就知啦，好似跳得好高咁嘅。喺元荃公園行返出嚟，一定會經過越劍橋嘅，個個都要喺度打卡㗎。好醜樣啊佢，好笑。我真係好鍾意呢條河啊！嗰啲雪咧好似 cream 咁樣一劈劈咁樣喺上邊，好得意啊！行到去最旺嘅溫泉街啦，呢間係最大嘅紀念品店。天寒地凍，其實就唔係想買嘢嘅，不過裏邊有暖氣之餘，仲有廁所借添，所以一定要行入嚟睇下啦。佢嘅紀念品又真係幾多元化㗎喎，用嘅嘢又有，裝飾嘅嘢又有，飲食都有啊！呢包咖啡就最適合做手信啦，可以自己揀杯咁好啊！我要依個啦，呢個係啦，即刻製ます。冰天雪地，經過一間 souvenir shop， 但係竟然有一個 area 可以嘆杯熱辣辣嘅咖啡，仲有一個張咁造型咁靚嘅台，唉，呢400日冇理由唔俾，正。呢度除咗普通嘅紀念品之外，仲有藝術家沙澤行雄嘅專區㗎，木雕係佢最擅長嘅作品。呢啲黑熊嘅木雕係咪栩栩如生先？佢哋全部都可以賣嘅，而且價錢都唔算好貴啊！最後我係買咗呢隻土人返屋企㗎。呢間 shop 以前係咁嘅樣㗎喎，我特登行嚟呢一間溫泉酒店度八下㗎，因為佢有日歸溫泉啊，即係唔使住都可以入去浸㗎。呢間 shop 又係專賣木雕嘅，啲作品全部都好 raw，同埋用當地嘅木整嘅。依家就行去義劍橋啦，不過沿途我見到呢個地方喎，咁得意嘅咩嚟㗎？好靚呢度，佢叫深之里定山喎。呢啲咪真係叫白雪茫茫啊！好靚啊，好想即刻。我今日仲要出太陽啊，好舒服啊！都未去到義劍橋，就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喎。呢間屋仔係咩嚟㗎？義劍竹湯，即係有一浸啦。可以浸嘅喎，係咪無料你先睇下？應該無料嘅喎。開咗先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可以浸住睇雪景㗎。有音樂聽添，真係好靚，窩心。哇，冇理由唔浸啊！哇，好熱啦！40度1真係堅熱啦，但係好舒服啊！哇，真係呢一個 view， 有個免費竹湯，仲要室內唔使喺度吹風，真係日本人真係太窩心。哇，好正啊！梗係正啦，沿路一路行一路腳都震啊，陰公。義劍公園呢，又係一到冬天就係厚雪到不得了，成條河呢，一個個白雪波波，好靚。佢係河童大王嚟嘅，我梗係要奉承下佢先啦。啊！呢條雪路實在係靚得太緊要啦。義劍橋喺夏天嘅時候，同埋秋天就係睇花啊、睇紅葉，
冬天就梗係睇雪景啦。前邊紅色嗰條就係二劍橋啦。睇條河個面係結咗冰噶啦，好靚啊呢度。嚟定山溪唔嚟二劍橋打張卡，即係等於冇嚟過。呢個雪景，值得行一大餐咁樣行入嚟。哎呀，如果大膽咁樣落咗嚟，太靚到呢度。其實我覺得定山溪咧，真係幾值得嚟嘅。咁首先好近雜貨市中心啊，40分鐘車，同埋最正嘅係佢唔同嗰啲咧，好旺啊，好多鋪頭，好多 souvenir shop 嗰啲地方。喺定山溪嘅感覺好寧靜，好舒服，有好多個公園俾你行下，個感覺好寧靜，好幽。嗰啲叫幽恬咁嘅感覺，我覺得呢個地方係我今次過嚟都算係其中一個最中意嘅地方。嚟咗北海道個幾月，我竟然係嚟咗2次定山溪嘅，你就可知我覺得呢度幾咁好玩啦〜